大家好啊！本來今集呢就唔係諗住講呢啲嘅，但係香港呢個星期就係發生咗太多事啦，BNO 啦，同埋突如其來嘅大火啦。咁所以今日呢，我想講呢，如果覺得自己無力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可以站得住？首先講第一件事啦，就上星期呢，英國討論 BNO 嘅永居門檻啦。坦白講，我都唔係好想評論細節啊，大家都知。但係其實好多香港家庭呢，係一刻係會擔心嘅，係會瞓唔着嘅。因為好多人都 settle down 咗，但係個政策一出嚟呢，又未確定好多 detail，所以大家都唔上唔落咁。咁第二件事就更加沉重啦。咁琴日一起身，我就見到香港嗰邊大火已經係燒通頂㗎啦。咁我仲以為係維修嘅大廈啦，點知其實係住緊人嘅住宅咯。咁我見到真係喊咗出嚟嘅，因為跟住繼續追住啲新聞嚟睇啦。咁好多人嘅人命啊、屋企啊，全部都冇晒。我覺得呢啲樣嘢唔應該喺香港發生。咁呢兩件事一加埋，就會覺得好無力，個人嘅力量好有限。咁情緒個個都應該會有情緒，會有唔開心咯。咁所以但係大家千祈唔好忍住，因為你壓抑住嘅情緒呢，佢唔會自動消失嘅，佢只會越谷越大，遲早有大爆發咯。咁我琴日喊啦，今朝返工其實一睇到啲新聞都係會喊嘅。咁同事同我講話我都有睇到琴日嘅新聞。咁同我講咗兩句，我啲眼淚又即刻嚟啦。咁都冇辦法嘅，咁唔使擔心，唔使因為自己喊而覺得自己好軟弱啊，好冇用咯。咁要承認自己今日唔 OK，咁就真係唔 OK。承認咗之後，你先至有空間去處理你個情緒。咁所以呢，我就試咗以下4個方法啦，咁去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大家，有冇用啦。第一就係真係唔好睇新聞。可以睇，但係唔好 keep 住睇啦。可能你隔3個鐘頭先再睇一次啦。第二就係呼吸法。咁我最近先至見到有研究話顯示呢，當你吸氣係短過呼氣2秒，咁其實你個腦呢就會慢慢自動進入平靜模式。係要用個鼻吸口呼，咁就通常就鼻吸4秒，口呼6秒。咁做多幾次，就令你個人平靜返。第三樣嘢就係將你嘅情緒寫落嚟，唔需要好靚嘅字，唔需要好完美嘅結構。總之你諗到乜，粗口又得，符號又得，畫畫又得，亂寫又得。總之你將你嘅情緒發泄咗出嚟咧，咁你個腦就會空咗出嚟，騰出咗空間返嚟，咁你就會清醒返少少。咁第4就係我就會去喺返工期間都會喺出邊走走，即係行5分鐘、10分鐘咁樣樣，同埋用五感去感受下周圍，令你自己喚醒返自己，你而家係安全㗎喇。譬如陽光曬落嚟嘅溫度啊，風聲啊，聞到嘅味道啊，手掂到任何金屬物體嘅質感啊，咁樣樣。咁所以我都想講最後一句就係，你而家所有嘢嘅反應係正常嚟嘅，唔係問題。最重要嘅嘢就係你要照顧好自己嘅情緒，我自己都係咁唔好再俾自己陷入呢個唔好嘅情緒入邊。唔係壓抑佢，係慢慢疏導，即係好似你要儲滿一缸水嘅浴缸，咁你掹咗個浴室嗰個塞，咁你都要等嗰啲水慢慢去咁樣樣。如果你覺得好亂，你就寫落嚟；如果你覺得好無力，你就深呼吸，做得幾多得幾多，對自己好一啲，世界先會因你而變好一啲。咁今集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講。咁臨尾我都希望介紹一首歌俾你哋認識啦，就係麗英嘅《安靜的水晶球》。其實兩件事冇關係嘅，但係呢首歌呢，
帶俾我嘅平靜感覺呢，我可以聽到一兩次，我戴住耳塞聽佢一兩次我就瞓得到。係啦，咁所以呢，大家可以去聽下。咁我喺度播少少，即係如果我剪到落去，我就播少少俾你哋聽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